好多人對於自助餐呢3個字呢，一啲都唔陌生啊！尤其係香港人啊，每逢過時過節都會選擇到各大酒店嘅自助餐食餐飽㗎。一個價錢任食喎，食物種類超級多，食嘅係一種一個價錢就食到豐盛食物嘅種類，然後又可以盡量質飽自己嘅極樂心情啊！而喺日本呢，自助餐呢就叫做吃到飽。我仲記得當日咧喺香港做嘢嘅時候，公司請咗一位日文老師教我哋日文啊。而我第一句學識嘅字呢，就係好多年前香港都興起日式放題啦。咁當然啦，香港興乜嘢，多倫多又點會執輸呢？呢度多倫多或者北美呢，就叫做 All You Can Eat，AYCE。我印象中呢，10幾年前喺多倫多食到嘅日式放題呢，其實都算幾好食又幾抵食㗎噃。而家唔知係咪因為食材又貴，人工又貴，租金又貴啦，變相食物嘅品質已經大不如前啦。我已經好耐冇去食啦。最近有一位觀眾有興趣呢，走嚟撩我啦。咁於是乎我哋就開始咗馬拉松式嘅多倫多日式任食比拼節目啦。好多謝呢一位觀眾又出錢又出口又出肚腩咁樣同我哋喪食。務求呢就揾到邊一間呢係質量比較好㗎。今集嘅內容呢，我哋選擇咗3間餐廳去做比較，分別就係 Ichiban、Sushi Legend 同埋 Momococo。大概係1年前左右啦，我就介紹過起和牛呢間餐廳，都係屬於日式任食，不過佢性質有啲唔一樣，食物檔次比較高，價錢亦都比較貴，唔能夠 Apple to Apple 咁樣去比較啦。所以今集嘅內容就冇佢份啦。如果邊個有興趣想睇下起和牛有咩食，就請翻睇我嘅舊片啦。價錢方面，如果以平日晚餐計嘅話呢，其實相差1-2蚊，大家都係差唔多嘅咋。最平嘅就係團長壽司啦，而且3間當中呢，只有 Momococo 係冇老人家呢個價格，反而佢就有一個 regular all you can eat，或者一個 premium 嘅 all you can eat。premium 嘅話呢，就係俾多6蚊啦，就有啲質量好少少嘅食材。咁但係我哋為咗拍攝公平起見呢，就冇嗌 premium 啦。餐廳嘅環境同埋衛生情況呢，其實3間都唔錯噶，冇話污糟邋遢啊、亂糟糟啊咁，服務都好好。Ichiban 同埋團長壽司呢，都設有一個熱湯同埋冷盤區，等食客呢可以出去攞一啲熱嘅湯或者糖水啊，或者係一啲冷盤小吃或同埋甜品。而 Momococo 呢就冇呢一個冷盤區啦。3間餐廳呢都係用電子落單，一係就用佢哋提供嘅 tablet 啦，或者用你自己嘅手機。佢哋呢出餐嘅速度都好快啊，收碟速度亦都快。如果以舒適度嚟講呢， Ichiban 同埋團長壽司嘅座位寬敞程度其實就差唔多，而 Momococo 因為可能比較新啦，裝修亦都較為時尚，所以就感覺坐得舒服一啲。咁今晚咧就唔係得我一個嘅，我有一位觀眾朋友咧就陪我一齊嚟試下多倫多嘅日本日式啦 All You Can Eat 餐廳而家係啲咩情況啊？咁第一站我哋就揀咗團長壽司，仲要係士嘉堡集友商場嗰個店喎，試下先。嗱，咁如果喺手機見到咧，我哋就可以有小吃啦、壽司啦、刺身啦、手卷啦，好多嘢可以揀。3分鐘內就上咗嚟啦，咁我估佢係一件件啦，即係如果你撳個1字咧，佢真係俾1隻蝦你咯，一個三文魚真係俾1片咯，咁所以要打孖上或者幾件上先至搞到有一碟啊！好，我哋開動啦！我記得咧，All You Can Eat嘅呢一個魚咧，鯛魚啊，
定係周魚啊？讀都唔識讀，好難食㗎。我哋而家嚟試下先，呢度嘅質地係如何啊？係咪臘？係啊，臘魚嗰類嘢嚟嘅。我未見過，所以我就試一件。OK， 每樣一件。冇味咯，冇味，大家睇唔到佢個樣嘅啫。佢應該好多問號喺個頭度，問號。你覺得 OK？還可以，但係並唔係我喜歡嘅魚，因為我都係。我不嬲唔係好中意食白魚，即係就算你白吞拿嗰啲我都唔會嗌。呢個係我個人 preference。但係如果你以一個中立嚟講咧，佢唔腥，亦都唔膠嘅。OK。哦，唔使10分鐘咧就嚟咗咁多嘢啦，已經。咁我再試下個甜蝦啦，呢個。而家啲甜蝦咧，就算喺日本鋪買到咧，一模一樣嘅甜蝦咧，我上次就喺一間喺西區嘅日本人開嘅鋪頭嗰度買過，就係有呢一種好似一啲防腐或者係一種保存劑嘅味道啊，但係佢又爽嘅喎，但係又唔鮮咯，即係又係嗰種冇味，失去咗個海鮮原有嘅味道嘅感覺，即係。但係呢度就係食呢啲刺身㗎啦，試下呢個先。呢個買翻嚟切片嘅酸醋青魚，冇乜特別啦，可接受。三文魚唔使講啦，睇呢個樣唔會話好差啦。呢個 white fish 咧就都係 all you can eat嘅貨色咯。咁我想問係咪刺身就係得咁多啦？刺身其實仲有嘅。哦，仲有嘅。仲冇嗌晒咁解啫。哦。呢啲頭先我哋食咗啦，白吞拿魚、臘魚刺身食咗，北寄貝未食，甜蛋食咗，蟹柳唔使啦。帶子只有5-6日，咦冇啦。呢個就 weekend 先至有啦。咁即係話呢度嘅刺身同壽司嘅水準呢，就係頭先嗰幾種刺身演變出嚟嘅變化啦。可能再碌啲卷物呢，會碌啲牛油果啊、青瓜啊、蟹柳啊呢啲咁嘅嘢咯。好啦，我試下其他嘢先，試下呢個生牛肉刺身啊！哇，好甜！不過係咁樣，好多地方而家呢啲汁呢，就甜到阿媽都唔認得呢。好多人中意嘅，小朋友又中意，西人口味又中意，係我唔中意。炸帶子一粒，咦唔係喎，魚嚟嘅，唔係帶子嚟嘅。應該係帶子嚟㗎。唔係帶子嚟嘅，呢個咧，但係我係嗌咗炸帶。佢係嗌炸，即係話咧佢取巧。如果你係見到帶子而嚟咗呢一粒咁嘅嘢咧，佢裏面係一啲打爛咗嘅魚蓉添加啲粉。咁呢一種假帶子咧係好 common 嘅，喺出邊啲fish and chip 啊嗰啲餐廳，即係低價錢嗰啲咧就會俾呢啲嘢你啦，你以為係帶子，但係唔係帶子嚟嘅。避天啦！我真係唔知啊。至於金菇牛肉卷咧，哇！佢肯做一粒咁嘅嘢俾你食，我覺得已經好好噶啦。雖然味道唔係好好食。但係已經算唔差㗎啦，只不過柴嗰啲啫，硬嗰啲啫，同埋味道唔係咁好咁，但係已經唔差㗎啦。哇！犀利啊！仲有茶碗蒸同埋蜆添啊！呢個茶碗蒸好好笑，好似一個甜品咁。睇下我即管搣開有咩啦。喂，佢蒸得都係一個滑蛋狀態，都唔錯喎。佢都叫用心機蒸啦，係咪？有啲落咗少少 dashi 粉嘅。跟住少少木魚味啦，加攞翻眼都睇唔到啊！咩鬼肉啊？係咪啲 frozen 片肉啊？半條菇，其實都已經好好噶啦，佢肯咁樣蒸呢碗嘢。係呢個羹咧，唔知係咪食甜品用嘅咧？金屬咧，辣死個嘴。係咯，點解可以蒸到咁滑嘅咧？係咪真嘅蛋液嚟嘅咧？我問下對面嗰位先。真係好滑喎！係啊，但係佢冇鮮甜嗰種味。冇㗎，食完都唔知講咩好。好似屋企嘅
蒸蛋咯，自己但係蒸蛋有蛋香㗎嘛，屋企。呢個可能係嗰啲合嗰啲 liquid 嗰啲蛋水啊，可能啦。跟住我咧就同對面嗰個朋友講咧，就話呢個蜆係 OK 嘅，我自己覺得，至少佢唔臭，OK 嘅，食得過嘅，仲有啲咬口，辣辣地。咁佢就問有冇酒味啊？我話冇喎。佢話唔係啊，用清酒煮啊，咁樣又即係有啲 description 同實物不符嘅情況又出現啦。試下啲壽司啊、卷物嚇，估計飯都唔係好好食㗎啦，即係會呃成點我有冇咧？不如齋試咗飯先啦。嗱，裡面有冇 wasabi 嘅？唔係喎，佢個飯已經算唔差喎，係喎。對面都話 OK 啊。佢有少少醋甜醋味。呢個係意料之外嘅。係兩粒壽司之後，覺得如果 all you can eat 嘅情況底下有咁嘅水準咧，已經係即係感激嘅。喂，壽司上如果係帶子，覺得帶子就真嘅喎。我係帶子啊！佢頭先煎嗰粒帶子係假嘅喎。最後試埋個冰粉啦！哇！呢個冰粉將冰山劈開，想把冰粉劈開，無謂再掙扎吞咗佢。係咖啡 cream。嗱，我即係咁講啦，食完成餐飯咧，我覺得咧呢度最唔好食嘅咧就係刺身，或者佢啲魚，或者佢嗰啲日式嗰啲嘢。但係佢比較 OK 嘅咧，反而係嗰啲整熟咗嗰啲小碟啊，嗰啲嘢係 OK 嘅，反而卷物都好少少。甜品咧就冇咁哇一聲咁樣，但係你話填飽個肚有個少少甜嘅補償咧就俾到你啦。唔好貪心，佢仲有軟雪糕機添啊！但係我估我食唔到啦，應該唔差嘅咁樣咯。但係應該唔夠飯團。唉，飯團嚟先得啊！軟雪糕佢會食3杯。咁咧，對面嗰位朋友咧一嚟咧，我叫佢喂唔好理啦，我點嘢食，佢就去沙律部度望咗先。佢就話咧，我唔點麵豉湯，要個酸辣湯啦。佢話嚟食日本餐要個酸辣湯係咪好有問題咧？我話冇問題。其實呢啲日式餐咧都係得個噱頭嘅咋，佢唔會俾啲咩靚嘅。好傑啊！芡咯，我諗係。試下呢個牛肉先，醬汁就好 generous。Consul 汁偏甜，不過正常嘅，已經好好啦，唔係好差喎，喂 OK 喎。係啊，核突嘅酸辣湯都要講啊，講啦。唔係你唔介意佢結嘅程度咧，佢酸同辣嘅味道都有嘅。係啦，只要唔好介意佢結塔塔。係啦，同埋我唔介意呢個味道嘅。OK，呢個結塔塔嘅扮碗仔翅嘅魚翅湯，味道唔係太差。如果你接受到佢結塔塔嘅話咧，原來係 OK 㗎。可以試下啲刺身類別啦。估計咧，如果係 all you can eat 咧，都係類同嘅貨色嚟㗎啦。Surf clam 就係大家 frozen 都可以買到啦，薄 eat 正常 surf clam 咯。上次嗰個蝦咧係有一陣好似嗰啲防腐劑味啊，唔知呢間有冇咧？甜蝦呢度好啲啲，至少冇嗰種防腐劑味，同埋仍然係叫做甜甜地咯。呢個鯛魚啊！呢個咧係間間都難食嘅，食下攞牛肉朗口先。哎呀，佢就咁劈低就走咗咯喎，點嘅咧？一人一隻嘅咋呢個佢話？咦，又冇汁咩？又話有咩 heavy cream 冇 cream 嘅？蒸蠔一隻咯，嗬？唔係生熟㗎，熱㗎隻嘢。哎呀，死啊！
跌埋。跌鬼埋咗隻蠔，抹咗台啦，但係都要食㗎，一人一隻嘅咋，冇㗎啦。嗱，啊至少冇啊，邊度啊，臭啊，唔係差喎為隻嘢。OK 啊，即係佢蒸到熟晒，熟到咧仲粉過青口啊！咁我寧願佢咁樣啦嚇，掉一人一隻蠔咁解咯，冇乜特別。咦，收咗啦個蠔殼，你講多次你對個蠔嗰個感覺。個蠔係正常發揮嘅，即係比我想象中好嘅。即係有啲蠔咧，你係會有怪味噶嘛，係，即係或者又唔霉又唔佢係咯，佢全熟啫，但係 OK 啊，係啊 OK 啊，冇錯。好，而家睇下呢個牛啦，呢個牛又係全熟啦，仲有啲粉紅喺中間啦。包裝貨色，我今日都開咗一包俾飯團喺屋企食，佢切嚟食，一模一樣嘅牛肉，已經喺All You Can Eat嘅環境底下食到呢種牛肉咧，已經算好好啦，我覺得。因為仲有牛肉味啦，冇事啦，啲肉個味亦都唔太差，係咯。呢個瓜包就跟呢一個韓式嘅雞定豬啊，唔知乜鬼咧。係啊，原來係 Korean spicy beef， 係點啊？呢個牛肉呢個牛唔韌，亦都起碼我食嗰嚿冇筋，係 OK 啊 OK。係咯，食得過嗬。食得過，即係你話All You Can Eat玩有得玩，有得食啦，即係味道唔太差，我覺得已經非常好啦。同埋熱辣辣嘅個包，係啊。但係你嚟日式餐廳食嘢啊嘛，佢成日咧就係整啲 stir fry 啊、包類啊，壽司又大嚿咁樣質飽人咯。真正好食嘅刺身啊、日式嘢咧，其實就係欠奉嘅。我估呢個扮宮保雞丁咯，不過唔好食啊，個汁又甜啦，又結塔塔啦，又唔夠辣啦，又濕啦，個雞又唔靚啊，睇得出嚟冇牛肉咁好咯。唔太差。如果你話咧成晚咧嗌杯啤酒，不停食雞翼係 OK 㗎，可能你會食翻值回票價嘅雞翼。唔係，不停食牛肉同雞翼，而家佢就係係咪啊 ？Grill scallop skewer，好試下先。係啦。佢唔係咖喱味啊，哦，OK。佢係唔好味啊。好啦，日式食品方面仲有 tempura 啦，亦都唔會要求太高啦，係咪呢啲咁嘅嘢？仲有 tempura 蝦，唔好唔記得幫。哦，嚟咗我哋見佢唔到，唔差嘅喎，真係唔差嘅喎。一人一兜嚇。我出奇係因為真係唔差，我以為會一般，佢係好過一般啲嘅。呢個係個蝦，飲下個醬先。可以啦，不錯啦，挺好啦。你話啲壽司點話？嗰啲醬汁咧係 overpower 咗啲味，但係本身個 pork 嘅壽司咧唔差嘅，唔差嘅，啲飯都還可以嘅。係，我好中意食醬汁嘅人，我都覺得佢多咗少少。即係 too much sauce。係啦，係甜添啊，仲係。竟然竟然嗌咗個小籠包喎，試下先。小籠包會係點樣嘅質素呢？好熱啊！好熱係啊，同埋佢入貨嚟蒸入得嚟都唔太差。我話俾你聽，仲好過唐人街有一間專食包、專食餃嘅館啊！個皮係厚咗少少啫，但係少少咋，即係佢肯定 frozen 買翻嚟嗰啲嘢嚟㗎嘛。佢個皮就算厚咗少少，但係咧個皮唔粉嘅，都係滑嘅，滑嘅面皮嚟。係啊，喂，呢間嘢改名啦，唔好叫一之班啦，叫做好好味咁咪算咯，即係唔好令自己好似日式咁啊嘛，根本就唔係。我哋喺度討論緊，咦？點解我哋會覺得好味嘅咧？以我哋降咗 grade 嘅水平嚟講，但係真係overall 唔係差㗎嚇，各位係啦。咁我哋又諗點解咯喎？係咪出邊啲人已經話佢唔好，所以我哋有晒心理準備入嚟？因為睇其他頻道啦，又或者有啲人已經早期嚟食過啦，真係
彈嘅多，即係彈嘅多過讚嘅。係咁所以就從來冇諗過要試嘅。係。如果唔係我捉你嚟，你都唔嚟啦。係啦，但係個問題係真係唔差喎，即係當然價錢為性價比還可以，你話佢好高就唔係啦，但係中高上咯，還因為而家個價錢同周圍都差唔多㗎啦。係咯，我都講。但係佢個 selection 啊，同埋佢 overall 嘅品質同埋啲味道嚟講都唔差，係咯，唔係太差。係咯，我都講。係啊，我通常就係咁樣會 subscribe。哇喂，漏嘢啊喂！咁嘅嗱，呢個我係嗌咗fried puffer 即係喂好核突啊！係喎，佢油炸嘅喎，可能係啊。哇喂，真係漏嘢漏到咁咧，係唔好驚啊！賣相喂粒粒都漏㗎嚇，唔係講笑啊！哎呀，真係咧！Oh my god！ 仲食唔食好啊？嗰個 cream 冇咗啦，已經。唉，唔凍唔熱，係咯，我係點嚟先變咗佢。唔得，去處理錯誤啊！我寧願係俾應該係全凍，但係咪攞貴咗去炸？唔得，呢個要退啊！食唔落啊！好核突啊！呢個嘢真係。I think something's wrong with this thing。好啦，食到呢一個漏水 puff 之後咧，90分鐘嘅時間已經啱啱好，即係個半鐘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1個鐘零3個字到咯。我哋6點入座，而家幾點？25分咯。哦，個半鐘啦，差唔多。佢咧就即刻咧就行嚟就話 last call 收咗我哋部機，就唔俾我哋 order 啦。咁最多咧，我哋就去出邊嗰個沙律部嗰度就不啲雪糕食下咁樣咯。不過甜品就嚇死我哋，最後都落咗個炸鮮奶嘅 order，所以試下先。我哋嗌咗呢個炸鮮奶，期望佢同團長壽司唔一樣，點知原來又係一模一樣。我估佢哋攞貨㗎，嗬？應該係。試下先。又係嗰啲千年油益味啊！佢係水潤過上次食㗎，佢冇啲好似有魚膠粉一嚿嚿，佢冇 jelly 嗰啲。我可唔可以唔食啊？可以。兩位團友啊，飲唔飲麵豉湯或者食唔食海草沙律？咁佢哋兩個都話唔要，因為可能滯咗個肚，係咪？唔係啊，呢啲好普通啊。咁就食嘢啊嘛。muscle 啊，好啦，殺你啦！有冇邊個要？一人一隻啊！好啊。不過係魚 finger，我諗係算。可能好多粉㗎。有機會。呢個係。呢個要。呢個中文係乜嘢咧？豬手。Really？呢個係豬手。有可能 pork jaw 應該。咁我哋嗌一個 order。定係肥豬肉定係豬腩？豬肉就。好啦，驟眼睇刺身嘅規模呢，就係同另外嘅地方係差唔多。佢唯一有個好處呢，就係佢有粉紅色嘅吞拿魚，即係好渣嘅吞拿魚。咁我相信呢個啦，呢個啦，呢啲呢都係一樣嘅貨色嚟嘅。咁而呢個咁 cheap 嘅 butter fish 呢，佢都只係俾手指尾咁大嘅 portion 俾人咯。平時如果出邊都有呢度咁大塊噶嘛？咩咁得意嘅呢兩個？呢個係嗌咗咩啊？咁牛脷、飛芹同埋菇啊？係。呢個係菇啦，係啊。其實就咁睇咧，佢嘅食嘢嘅種類咧係開心過另外嗰兩間好多嘅。即係如果你係以呢一個價錢一心上嚟食日本日式 all you can eat 嘅話，呢間應該會滿足啲。唔係差好遠㗎咋，41蚊，另外嗰啲38到啫嘛。呢個汁係真係完全可以充分地遮蓋晒魚嘅味道，即係佢用咩魚都唔緊要㗎。你揸住嗰條唔係魚嚟㗎。係魚嚟嘅。你俾人欺騙。
阿飯團頭先揈嚟揈去嗰塊嘢，而家原汁原味，我俾佢食多塊啊！哇！唔怪之要加嗰個汁啦。係一塊冇味嘅糖膠。我覺得呢個黃牛燒壽司咧係嘥氣嘅，因為一口食落去咧，你食唔出佢呢個牛肉味之餘，佢係咪蛙標你已經唔知道啦。個味完全就係嚿飯同埋佢嗰啲汁咯，冇乜嘢好講。瘦少少。係啊，呢塊嘢切口大又難咬喎，佢又唔係靚咧。即係如果俾 premium 嘅話，係呢個真係好食嘅。Australian Wagyu 係啦。哦，你之前嚟食過？我食過一次，跟住咧呢個係之前冇嘅，呢個 lobster biscuit 啱啱加嘅。咁同埋好多人就中意食 cod Miso black cod，但係我就唔中意食嘅，所以就從來冇嗌過。哦，一陣佢試下，我哋都中意食 cod 㗎。係啊，所以呢啲就係 premium 嗰價錢就有呢個。試下呢個豬肉先，五花肉。佢好味嘅，係柴柴地，唔夠肥啫。又攞少少孜然粉當個羊肉串咁整咯，係咯，淨係落鹽得㗎啦，其實呢個。整得唔係咁好啊，個肉都唔係好靚，牛脷。仲蟹過我條脷啊！呢個如果佢就咁個鰻魚輕輕燒一燒、煎一煎咩都好啦，等佢啲肥油爆出嚟，再加個鵝肝係好食嘅。但係佢加咗啲好怪嘅芒果汁，又好似係芒果汁或者啲其他甜啲啲嘅汁就好怪啦。係佢唔要汁㗎。係咯，呢個咧叫 Korean roll， 呢個冇限㗎，任食㗎呢個。哇！呢位親愛嘅觀眾朋友竟然係嗌咗意粉嘅，不過好彩真係唔係好大嘅啫。咁佢嗌 truffle， 佢咪誤會咗蘑菇係 truffle 啊？都唔覺咯。佢咪加咗嗰啲我哋買翻嚟嗰啲 truffle 油。係啊。果然唔差，小朋友會好中意。呢個花魚鰻魚壽司。食到眼瞓啊！嗰皮佢唔知做乜鬼。跟住下面係蟹柳同埋普通嘅 avocado 蟹柳卷嚟嘅。呢個可以 encore， 跟住咧要走芒果汁啊！你覺得得咩？淨係俾面上面嗰兩嚿嘢。呢個頭先有汁嗰個三文魚幾好，佢切咗啲紫蘇葉啊，有少少心思擺咗落去啦。Salmon tataki 好食，呢度嘅 Salmon tataki 最好食。咁三文魚係咁多，已經拍緊㗎啦。咁多樣嘅刺身嚟講，三文魚又係啦 ，Atlantic Farm Salmon 啦，咁啊算係最好啦。雞翼就麻麻地。雞翼麻麻地，竟然雞翼另一間好食啲，第二間好食啲。我個人認為個墨魚燒壽司好食。至於呢個蛤蟆池咧，我希望佢唔好落嗰啲咁嘅芒果汁咯喺啲壽司嗰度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呢個鰻魚炒飯都唔差喎。雖然你話鰻魚就切到丁咁大粒，丁丁咁，可能一碗仔就都有6、7粒嘅，即係可能係一兩片嘅壽司鰻魚片切咗落嚟。咁佢個炒飯同個鰻魚係完全冇拉楞嘅，啲味啊係啲醬油啊、葱啊咁樣去炒出嚟。但係個飯出奇地喺個炒飯嘅情況係 OK 嘅。食完3間日式 All You Can Eat 之後，其實係唔係日式呢？大家都真係睇得到啦。如果價錢唔係差太遠嘅情況之下，我哋3個都認為 Momo Coco 咧係會食得開心啲嘅。佢嘅食物質素呢就好少少，裝修又新啦，咁啊坐得比較舒服。希望今集嘅內容帶俾大家關於呢方面嘅資訊，到你哋想食嘅時候就知道應該去邊度啦。